題，你聽我講完先。你當時你嗰個前男朋友出現咗身體狀況，你同你老公講，將呢件事講出嚟，我覺得你老公可能會理解你。哦，好啊，我幫佢。但係你係偷偷地係瞞住你老公，你仲要話小氣，話人哋嘅前妻小氣。先生，人哋嘅丈夫，我講俾你聽。嗱，我同你講好真心一樣嘢，我係女人，我唔幫女人。聽緊。嗱，好老實一句説話，你係一個好有責任心、好有愛心嘅男嘅，因為喺咁嘅情況下，你都可以養住呢個仔咁多年，冇用㗎，你呢個老婆真係㗎。不如等佢講嘢啊！你以後仲痛苦啊！不如等佢講嘢啊！我好愛我老婆嘅。我知啊，唔愛你老婆，你老婆今時今日唔使咁似世，唔好講係乜嘢啦。呢個堅持努力，我幾時搞散人哋舊家庭啊？所以我一路忍啊。你唔使睇啲評論員都九唔搭八嘅，我發覺。你唔愛你老婆咧，你唔會接受你老婆家庭就傻嘅。人哋老公，我知你好愛你老婆。如果你唔愛你老婆，你唔會好即係忍受幫佢養個仔。其實我都覺得你係一個好好嘅人，即係我覺得你老婆唔配做你老婆，真係。其實你我對佢好相讓㗎。係啊，真係㗎。我對佢好相讓㗎。我知道啊，如果唔係你都唔會今時今日養咗佢咁多年啊！我知道你嘅心。你對佢好相讓，咁呢個姐姐仔，你有冇聽到啊？你老公一直喺度讓住你。我知，我聽到佢真係好愛我，好用我，又對我仔好好，即係比親生老豆欺負好心人啊！你喺度，即係你比親生老豆仲親咁樣講，我真係。我又問你，你點解生佢冇出聲啊？傑，你繼續講啊！你講姐姐。即係當時你哋即係我係咁樣，即係如果唔救佢，係咪先唔救嗰個男人，我又驚我仔以後會怪啊嘛。怪咩？即係怪我哋兩個咁狠心。怪邊個咁狠心？怪你定係怪你老公？怪我哋兩個咯。怪你同埋你老公咁狠心。係咯，我哋養父得唔得啊？唔係，小月，我想澄清一樣嘢，我想問清一樣嘢，小月，阿呢明姐姐，你係咪諗住第日個仔你要話俾個仔聽，仔依家同你住養你一個唔係你親生父親，嗰個先係你親生父親，你係咪應該你諗住第日同個仔咁講？我就係唔想以後人生會留咗遺憾啫嘛。即係肯定會講咯，佢講呢句説話。如果真係冇生嘅，我真係有啲遺憾。你唔係遺憾，阿姐姐。不如等佢聽完先啦，冇出聲字，等呢個男仔講講。可唔可以聽我講下？係。即係你講呢啲嘢咧，係咪就代表可以瞞住我，先至將屋企嗰20萬攞俾佢啊？咁你有冇諗過我哋呢個屋企啊？你有冇諗過我感受啊？冇錯啊！我打你，我承認我唔啱，但係你知唔知道我當時我真係火滾到咩程度？你知唔知啊？我真係想殺人，我份都有噶啦。我知你知道，我知道。你等佢聽埋先。我知道我。你有冇諗過我哋呢頭家啊？我本身已經好咩噶啦，真係你都知啦。咁多年一直都冇自己細蚊仔係嘛？我已經好即係唔敢講噶啦。嗱，佢有啲係抬唔起頭。你等佢聽埋啊，彪彪。好慘，我明啊，我戥佢慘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講埋佢啊。佢難以開口啊。所以你20萬又攞咗，但係你可唔可以唔好再同個男嘅再聯繫啊？我知老公，我知道我做錯咗就係，但係我而家諗住一條人命而家救咗，而接落嚟你睇佢屋企咁窮，咁你咪救咗啊？咁你老公嘅口氣係原諒咗你嗰20萬嘅咯喎？小月姐姐咁講啦，佢老公根本原諒佢，你聽到佢根本就唔會後悔，亦都唔會認錯。接落嚟做乜鬼啊？佢講接落嚟做乜嘢？即係我諗住即係話佢接落嚟到康復之中，即係我哋再幫下佢咯。嚇？用好翻好冇？你咪係咪啊？多餘啦，你個女人。阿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，你聽唔明你老公講咩？我聽得明你老公講，你老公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嘅？你以前所有嘅嘢佢都原諒你，但係從今日開始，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嘅？從今日開始你同嗰個男跳晒一開你。我哋評論下倒數第一咪。即係你從今日開始嗰個男。毀得啦，毀得！我聽到你講嘢。講啦你，最尾嗰個。嚇！你聽到我講嘢？梗係聽到啦。係啊。我見唔到個名嘅。你唔使見㗎，你匿名㗎，唔鬼知你邊個嚟㗎。哦，我匿名啊！冇啊！我想問下個女仔點解仲要揾舊嘅男朋友嘅？哦，Micky 嚟嘅呢個。係啊！我終於練到咪啦！點解揾舊嘅男朋友？因為佢困難咯，而家遇到大事咯，俾一撞到腦出血咯。如果我係你老公嘅接受，你已經係好好啦。你要清楚你自己嗰個肚唔係你老公嘅，你要清楚。所以你要自己一定要自己同你老公好好相處，唔可以責怪你老公。你明唔明？我清楚，我知道，但係我都好感恩我老公嘅，真係咁多年嚟對我好，對我仔都好。咁你既然知道佢對你好，對個仔都好，咁佢亦都原諒你嗰20萬啦，你仲想點啊？但係我覺得即係話。即係咩啊？做人我真係覺得即係幫都幫到底咯，佢咁困難而家係咪先？所以我如果你話自己哪怕如果你老公話要咁樣同你分開啦，你老公成一個要求啫，所有前事全部原諒晒你，你完全唔得。你嘅意思即係話要做人做到幫到底？即係話佢而家康復咗，冇人去照顧佢嘛，係咪先？有個關咩事咧？你繼續 keep going 啦，咁樣你老公唔要你係正常。如果叫你二選一，阿姐姐你聽我講，如果你老公叫你二選一，一係就揀個家庭，一係你就去揀個阿仔嘅親生老豆，咁你揀邊個？你揀邊個？你唔好話我會講中你咯。哦，你好啊，小四。其實我唔想連上嚟嘅，我都個評論員都係咁樣嘅。喂，匿名冇一個話其實我唔想連上嚟嘅，首先連上嚟嘅就係呢句話。匿名姐姐，你講住叫你老公養咪佢下半世好過啦。
有冇聽到啊？等於頭先我問佢啦，小四，你老公話一係就揀家庭，一係就揀你個仔嘅親生老豆，你揀邊個？乾脆叫你老公養咪下半世啊，唔使等咪做幫佢處理咪康復啦。你老公係唔接受你再幫佢噶啦，咁你點樣？你係回歸家庭定繼續？呢個男仔你咩心態咧？呢個阿子成啊，你係咩心態咧？你個老婆係咁樣嘅心態？佢依家都做埋呢啲咁嘅嘢啦。我而家想要翻嗰啲錢都唔可能啊！佢都而家都冇錢噶啦，我知啊。啊，咁你個心態係點樣咧？啊，佢都咁啦。子成，我知嘅。咁我哋再去幫佢一次啦，佢嘅康復之中，但係佢好咗之後，我保證我同佢斷咗關係嘅。哦，而家康復之中保證好咗就斷咗關係。可以保證嘅咩？我唔信咯。阿呢婷嘅意思就話，你同佢已經聯繫咗幾耐啦？你瞞住我幾耐啦？嚇！我知我當初先係瞞住你去見佢有乜嘢，真係你而家你因為瞞住，你聽我講你啦，你瞞住你個老公瞞到而家，你瞞住，然之後咧你搞到人哋嗰邊嗰頭家都散咗，你覺得你自唔自私嘅其實？你話人哋個小朋友可憐，點解人哋個小朋友咁可憐？點解人哋個小朋友冇咗媽咪啊？嚇！你話俾我知點解人哋個小朋友冇咗媽咪啊？你覆我啦！其實佢自己覺得有成功感咯。其實兩邊都唔想要，兩個男人都想要。我一啲都唔接受啊！佢唔可以再去對住嗰個男人啊！呢個係我底線嚟㗎，我唔接受啊！係咁話啦，你老婆就話要你繼續幫佢康復，咁你點樣？我就想問你啦，我頭先就問你老婆啦，一係回歸家庭，一係就嗰個親生父親，佢而家就要你去康復期間，你繼續幫佢。即係咁咯，我全部身家加埋個仔俾埋你咯，我自己淨身出戶咯，好唔好啊？好難受啊！做到咁樣覺得好唔好啊？你覺得好唔好啊？呢哥哥我真係好難受啊！哥哥，我聽到把聲咁樣。冷靜下先，之成，你聽我講好冇？我都唔係話希望你咁樣做，我都係想希望我哋以後會幸福。但係呢種情況下係咪先覺得咁困難？佢困難唔係我造成㗎。嗱，我等我10點鐘俾你聽啊！小月冇得救啊！呢個女嘅心其實嗱，好老實，我覺得呢個女嘅心就喺個親生老豆嗰度算，唔係好難受，唔係講笑。點解咁難受？我覺得你唔需要淨身出戶㗎，使乜養佢啊？嚟就嚟啦！唔係你聽我講啊！養佢呢個女人真係實在太差啦！你聽我講，你唔好出聲字啊！我想問一句話，作為女人嘅你，聽到呢句話，你自己心唔心痛？我好心痛。作為一個主播，作為一個旁人，我唔講我係主持人，我就咁聽住嘅話咧，我自己隻眼咧係紅咗嘅。我為呢個男，為人哋嘅老公真係好心痛啊！我聽好心酸啊！呢種感覺係咪？女人都唔覺得有啲咁嘅事。你唔覺得好心酸嘅咩，姐姐？一個陪咗你走到今時今日咁樣，然之後咧自己嘅小朋友幫你培養呢個小朋友，即係將你哋兩仔乸捧喺手上心，一直咁樣去陪伴你哋成長嘅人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唔痛嘅咩個心？其實講真，我心裏係有子成嘅，有我老公嘅，但係我覺得如果唔去夾我幫下忙呢個男人，我又驚個仔以後會遺憾啊，或者會你個仔遺咩憾啫？你唔知個講俾佢聽，佢點會知你個仔點會有咩遺憾咧？你唔好春喎！你唔好成日一出問題就扯埋個仔啊，好唔好啊？你知我哋一樣嘢，你哋嗱聽我講，其實你講咁耐呢個姐姐，其實最終目標係乜嘢？你哋知唔知？其實佢係想你人哋嘅老公，佢想你嗱，姐姐，你聽我講。但係個仔大咗有權利去選擇去知道老豆。你聽我講完先，其實你最終嘅目的就係你而家嘅老公幫你養住個仔，仲有幫你照顧埋你個前男朋友。好啦，到不久嘅將來，你個仔大咗啦，你哋一家三口就將你而家現任嘅老公踢開。阿哥哥，我覺得你老婆就係咁樣做嘅，真係。阿姐姐，正話你講嗰個男人點樣幫佢嗰個，你都仲會喊，仲會感動。但係我哋個個在座咁多位女士都覺得佢有問題。喂，呢個女仔喺邊度？小燕姐姐啊，係，我依家唔知點樣好啊。嗱，你咁樣啦，你連你老婆上嚟先，俾我倒數第一咪係咪佢啊？我真咗嚟未？好難受啊！倒數第一咪係咪啊？一針嚟㗎，倒數係先，姐姐。係啊。誒嗱，倒數2米，嗱，你聽我講啊，嗱，冇出聲住先，冇出聲住先。嗱，我同你講一句説話，你呢個仔就係你同埋你老公嘅親生仔嚟嘅，你聽唔聽得明呢句説話？聽到啊！一直你呢個仔係你老公嘅親生仔嚟嘅，同你男朋友係1毫子嘅關係嚟都冇嘅。你聽唔聽得明呢句説話？你聽唔聽得明？係佢同佢血緣關係，但係我朋友啊嘛，又唔係話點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嗱，如果你係咁樣嘅情況之下，我勸你唔好欺人太甚。如果你欺人太甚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嘅老公已經好辛苦噶啦，辛苦到不得了噶啦。如果你係咁樣嘅，到時真係會咔嚓嘅。我覺得你欺人太甚啦，真係嘅，欺人太甚啦。你講嘢。我依家我就係叫你做到你呢個仔係你老公嘅親生仔，唔知點解你會咁難咯？你都聽唔明，你同嗰個男人扯嚟扯去有咩用啊？阿姐姐仔，我冇同佢話扯嚟咩關係，我係只係朋友之間中嘅朋友。佢出現呢個情況係一條人命嚟嘅。我問你，你老公係咪將你嘅仔視如己出？呢份感情係咪好難得？
我同我老公嘅感情係好難得，但係我哋講緊個仔我啱啱同你講嘅問你問你嘅問題係冇錯，我問你嘅問題係你老公係咪將你個仔視如己出？係佢係對我同個仔都好好，我知佢對我好好嘅，真係全心全意對我好嘅，但係我都覺得有啲事係隱瞞咗佢去做呢啲事情咧，係的確係我有啲唔啱，係咪？我都知道我錯咗。但係諗住呢個係一條人。嗱，呢個靚仔嗱咁樣啦，嗱我依家我就係咁樣嘅啫，嗱姐姐，我俾你嘅意見咧就係、我就係同你講一個問題，你可唔可以做到將你嘅老公同埋你呢個仔係你老公嘅親生仔，你做唔做到？你做唔到係咪？你做唔到係咪？子成，你做唔做到？仔咁多仔喺度。